呢隻黑色一團咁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之前訂嘅 LOL 玻璃球終於都到啦！呢個呢就係 Heather 送俾我嘅生日禮物裏面其中一隻嚟嘅，跟住呢，我就買咗一個係 LOL， 然之後就係2個嘅寵物同埋妹妹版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開始拆啦。因為我要砌埋呢一個完整嘅雪人，所以呢，我就開咗其中一個寵物版先啦。咁佢寵物版呢都係有9個驚喜嘅。咁我呢度寫咗啦，佢呢就係屬於雪人中間其中一個嚟嘅。係雪花同埋天使。我唔知道原來呢個版本都係可以倒啲水入去做玻璃球。呢個就係金色嘅，呢個位就係可以倒啲水落去啦。開咗呢個之後，咁我就拆第一包驚喜先。呢個應該係褲嚟噶，拋紋褲。第2包點？喂？滑浪板。第3包有個髮夾喎，呢度係可以開嘅喎，好得意啊！之後仲有個企架。第4包，哎呀好得意啊！呢個貓貓嘅，呢個貓貓嘅咩嚟㗎？公仔。第5包。搞笑啊！貓貓嘅梳啊，好得意啊！跟住第6包，呢件係衫嚟啦，呢件應該係衫嚟啦，波浪紋咁樣，應該係咁啊。跟住第7包，有個髮夾喎，係閃電嘅。又可以咁樣打開，仲有個架，呢個架就唔需要啦。見到 checklist 啊，跟住佢就係 show 晒呢個系列有嘅公仔啦。最後係公仔啦，因為我，哎呦，呢隻拆咗出嚟係咁樣噶，然之後等我拆開佢先。有少少黏性佢啲毛毛，咦？好搞笑啊！好啦，揭開佢嘅神秘面紗啦。哦，深藍色眼噶。好嘢！咁第一隻抽到嘅就係 Precious Mail。好，咁再嚟呢，就係我最中意嘅環節啦，就係整玻璃球。嘻嘻，首先我就開咗呢個窿先。哦，好多閃粉啦，已經喺呢度倒啲水入去，緊張，覺得哦，翻埋去啦。哇，呢個金色好靚啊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好有聖誕氣氛啊！哇！開埋妹妹先，再砌一個雪人先。妹妹版就係有5個驚喜啦。第一層即係有張貼紙，係一個錘仔同埋一個雪人。咁又係有張 checklist 啦，同埋有一張貼紙可以俾你裝飾嗰個雪人嘅樣喎，好搞笑。有個膠板，妹妹版嘅 checklist 就係咁樣噶啦。妹妹版都係會有寵物噶喎。首先就開第一包先啦。咦？第一包哦，呢個係 Junior Prom Princess 啊，即係我喺 Hair Goals
抽到嗰個大版 LOL Prom Princess 嘅妹妹版。之後第二包，哦，好搞笑啊，係一個檸檬嘅袋嚟㗎。到第三包，咦？珠光白嘅鞋啦，應該係俾大嘅 LOL 着嘅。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砌雪人啦。咁我就拆咗佢，砌咗喺呢度先，咁就砌到噶啦。好，之後擺度先，最頂就喺呢度。咁我再加啲裝飾先，貼紙。咁第一個雪人就係完成咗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再嚟就開大嘅 LOL 玻璃球啦。咁呢個就係有8個驚喜啦。呢個就係火加浸浴。今次呢個係藍色嘅，好靚啊！有塊膠板啦，底咗之後一張 checklist， 大家估下我今次會抽到邊個？首先開第一包先，一個銀色嘅腰包，第二包。好搞笑啊！呢個係一個橙色星星嘅水樽，我第一次見到呢個色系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個好閃嘅溜冰鞋啊，套衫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套衫佢係橙色星星，跟住佢係哇夢幻紫嘅閃粉裙啊！之後再嚟就係公仔啦，好靚啊！佢呢個後面嘅頭髮，佢個身係銀色噶，呢個係咪可以變色噶？着好衫啊！呢隻係運動風噶，喺同佢着衫嘅時候，我覺得我成手都係閃粉。我擺咗佢入去水晶球嗰度呢，我就準備裝啲水入去啦，啲閃粉係有啲幻彩噶。呢隻就係我第二隻抽到嘅 LOL Winter Disco 啦，跟住再嚟就係第二隻寵物版啦。呢隻又係好多個人仔啊！音樂加一堆女仔，即係合唱團啦。呢個水樽係同我之前好似抽到有一隻係一樣嘅，又係有個 pop 字，係應該有4隻嘅，好似波鞋咁樣嘅鞋。咁呢隻就係紫色鞋底嘅，有把桃紅色嘅梳，係一個頭箍，又係一個髮夾喎，係深深，係一條頸圈，好咁嘅嘢，銀色嘅，銀色嘅閃電髮夾。最後就係寵物啦，哇！呢隻黑色一團咁啊，佢隻腳係有啲斑馬紋咁樣嘅。2、3，一陣佢個樣就係咁樣噶啦。好啦，咁呢隻就係第二隻抽到嘅寵物啦。咁呢隻都係藍色嚟嘅。好
啦，跟住落嚟就到最後一個妹妹啦。最後一個妹妹係跳舞加雪靴，再加個湖冰壺。又係啦，都會有一張貼紙同埋一個 checklist 嘅。今次佢有個企架喎，哇，好得意啊！係一個星星形嘅太陽眼鏡嚟㗎。呢個我諗起我之前有個運動型嘅 LOL 公仔，黃色桃紅色星星嘅運動袋。咦？佢係應該寵物嚟㗎喎，咁我就預備咗杯水，將佢浸入去啦，浸入去啦，跟住好似要捽。咁浸完出嚟就變咗咁樣啦，就會有一隻超迷你嘅寵物出咗嚟。跟住呢，就會有一堆沉澱物出嚟。呢一隻呢，就應該咁樣，星星眼鏡。呢隻就係第二隻抽到嘅妹妹版啦，不過佢係寵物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兩隻呢，就係我喺 LOL Winter Disco 裏面抽到嘅公仔啦。咁可以砌到兩個完整嘅雪人啦！最開心嘅呢，就係可以抽到同系列嘅 LOL 公仔，同埋第一次開寵物版同妹妹版都覺得好好玩，尤其是係可以捽甩啲毛毛嘅超迷你寵物。咁今次嘅分享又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！